應該就係睇下先 refresh 啦，你 refresh 有啊，有啦，有啦，你覺得有啦，應該係啦，好 refresh 下佢碌出嚟未先係啦，有啦，你嗰度？OK，係啦，哇！而家仲有字幕添，幾犀利啊！自動起呢個字幕，即刻見到㗎。誒你意思係有個 live video 嗰度？係啊，喺 live 嗰度啊，你 share 啊，你 share 喺你嗰度，掂唔掂？好簡單嘅啫。嗯哼，哦，choose how to go live，OK，係啊咁就 go live 佢啦。 ，go live 啦，但係你 share 你嗰度咪做多個 backup 啫嘛。OK，係啊，我哋當係一個 post 啫嘛。我啱入嚟嘅觀眾或者啱睇緊嘅觀眾啦，好高興啦！到今日我哋呢個叫做直播啦。咁今次直播你都諗都係一個形式嘅新嘗試嘅，係啦。多謝阿 Sam 啊。嗱我哋準備開始啦。咁啊，因為直播嘅時間已經到啦，係啦。好，各位觀眾你哋好啊！今日咧就好難得啦，即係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直播嘅交流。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就我覺得即係好難得，係因為呢位朋友咧就其實係我澳洲一個幾年前工作上一個禮物啦，係啦。點解係幾個禮物咧？因為我要介紹呢位嘉賓咧，其實佢對我嚟講係喺我工作上面對困難或者生活上係關係性遇到好多嘅疑問嘅時候咧，咁佢都係好大嘅啟發。咁我哋同一間教會啦，咁啊初頭見咧，我完全估唔到嘅。我記得咧，佢咧就係一個大廚嚟嘅，喺廚房裏面幾下手勢咧就已經煮得好好，亦都係統領係講緊過百人嘅嗰啲食物嘅分配。咁唔係一餐兩餐，我心諗呢位好明顯係廚師嚟㗎啦。咁啊，同佢傾幾句。但係呢個文質彬彬嘅廚師咧，我覺得應該係當年應該係即係被逼上山去為民請命嘅啫。但係因為佢好文靜同埋好有氣質嘅，但係好似係形容女士，但係總之就佢就係一個咁有能力嘅人，俾我感覺就係後尾喺對話裏邊咧，就佢好識問問題嘅，亦都係佢又唔會講太多嘅，但係問問題都好精準。咁當時就好多時候就去同佢對話啦，亦都係好多時候都好大嘅啟發嘅。咁我唔知大家觀眾啦，就有冇睇近來嘅戲啦？近來有套戲咧就係呢套啦，咁咧就叫破地獄啦。呢套戲咧對我嚟講咧就好大啟發嘅，因為可能有啲朋友唔係好知道啦，即係地獄大家知道要破咗地獄，因為係一種宗教儀式，就佢處理離世人一種嘅過程啦，或者一個方式啦。咁對有多人嚟講，呢套戲我諗當時我最大啟發咧，其實就佢講緊就好多人我哋為死去人去超度，但係點解我哋唔可以去為呢個叫做即係在生嘅人好好去珍惜，好好去，你未必用超度一詞嘅，好好去關懷，好好連結啦。咁啊上年啦，即係6月份嗰時候咧，我就去澳洲啦，同埋我屋企人咧就一齊去探佢。咁啊，當時就一齊食飯喺間日本餐廳嘅，大家好開心啊！眨眼又一年啦，係咪？咁都俾你揾得翻出嚟嘅，係。係啊，咁我係抄翻而家 Google 咁，好簡單，就抄翻呢張相。係啦，咁啊，其他相就涉及太多人物啦。咁啊，呢度係我屋企人就容易啲，唔使限擔唔擔心批唔批准啦。咁啊，所以就我諗介紹啦，有請今日嘅嘉賓，我通常叫佢 Frank 啦。咁啊，林向榮先生係啦。咁啊，多謝，你多謝介紹下 Sam。你嘅工作啊，介紹下你工作啊，係啦。好 OK，好，首先就多謝阿 Sam 俾機會我有機會今日一齊嚟大家傾下偈啦。咁其實我嘅工作咧，即係頭先阿 Sam 都講咗一半噶啦，即係我哋都喺教會入邊，我哋認識嘅時候咧，佢認識嘅我咧，就其實佢用就話文質，其實即係怕醜啦。咁然之後有講話咩點樣係喺廚房煮嘢咁嗰啲睇唔出，咁啊即係其實呃鬼咯。咁但係 anyway 啦，咁。即係係咯，我哋都教會認識咁，但係其實我主要嘅工作咧就係做一啲 executive coaching 嘅工作嘅。咁主要係同啲高管去喺佢哋嘅即係發展到咗個狀態階段之後，可以係俾佢一個新嘅天空，俾佢一個新嘅體驗啊。咁呢個係我主要嘅工作。
咁但係因為呢一套嘅工具，亦都令至到我，譬如喺其他唔同空間度咧，我都係有相當嘅參與。例如我同一啲朋友嘅一啲嘅我哋叫做輔導嘅功夫啦即係唔同嘅人，其實喺唔同嘅生命階段，佢都可能會有一啲樽頸位嘅。咁我哋通常會用傾偈、傾談或者啲提問嘅形式去幫佢嗯睇見嗰個唔同嘅一個天空、唔同嘅角度。嗯咁另一邊嚟講咧，我都幾喜歡 parenting 㗎，即係我覺得同樣咧，即係能夠幫下一代能夠好早就已經能夠睇得到世界個寬闊嘅時候，我覺得其實係一種幸福嚟嘅。咁所以即係嗰啲都係嗯我有做嘅工作咯咁呢個就係即係簡單嘅介紹咁我自己其實以前即係都係傳統啦，即係 commercial 可能都喺 corporate 度做咗廿幾年嘢，咁但係即嗯係有一下。到咗一個位置，我覺得需要有一個轉變，咁於是翻大學再讀書，所以就讀咗呢一個即係 coaching psychology 嘅課程，所以就轉成咗而家呢個職業咯。嗯。其實你做一個工作裏邊咧，其實 coaching 對好多人嚟講，其實同好普通嘅輔導係有咩唔同嘅啫？OK，我係啊，諗very good 嘅提問啊，多謝阿 Sam 有呢個問題即係好多人都嗯，會咁問。係啊，咁其實我諗 coaching 同輔導咧，我會覺得有一個有好幾個分位係唔一樣嘅。不過我覺得如果係以簡單嚟講咧，最重要嘅地方就係輔導好多時係去處理多少少往後，即係睇過去式一啲嘅事情、一啲嘅經歷，你消化唔到，佢幫你去嗯有一個更有效嘅方法去消化佢。呢個係主要係輔導嘅工作。咁嗯但係咧，我哋 coaching 咧就係有部分我哋會睇呢一個，但係我哋更重要嘅地方就向前，係 future tense 為主嘅嗯咁所以我哋個重點就係一方面我哋其實反而調翻轉咁講就係個重點係因為我哋要向前，點樣有效地向前？有時我哋會俾過去掣肘住我哋，嗰個時候嗯我哋會翻去過去度睇一睇，然後嗯，去幫助佢能夠向前。但係我哋個重點唔係睇過去。呢個哦，就係 coaching 嘅分別啦。coaching 係向前行一種 forward thinking 嘅一種制度，一個系統嚟嘅嗯啊。咁所以嗯呢個就係唔同嘅地方。咁但係我哋需要具備嗰個能力，就係因為事實上，即係如果你根據傳統嘅心理學，譬如弗洛伊德咁樣佢嗰個講法就話，其實我哋心入邊咧都有一套戲喺度嘅，即係一嗯個 play，好似一套劇本喺度。呢個劇嗯本咧，即係不停換唔同嘅戲服。細細個嘅時候可能着件細細個嗰啲衫仔，着小學嗰啲衫；大個嘅嗯時候你着件西裝，但係其實嗰套戲係一樣嘅。即係呢個係傳統嘅心理學觀念，就係其實我哋不停喺度演繹緊同一樣嘢，不過着咗唔同嘅戲服。咁嗯所以咧，係有過去式嗰個嘅味道，或者有過去式嘅內容需要去處理。但係 coaching 嘅重點就係我哋只係去掂下佢，個嗯，目標係幫你解脫咗當其時嗰個捆鎖，能夠向前行。個重點唔係淨係處理過去嗰度。哇！真係我哋現場好多觀眾都覺得好犀利，你真係答得，即係用過去式同現在式嚟做，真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定義翻，即係好多輔導又都即係撩翻過去好多樣嘢，但係你用緊係我哋強項係喺即係 forward thinking 裏邊點樣，因為我哋改變唔到過去啊嘛，或者重新理解過冇錯，去啲睇法。咁冇錯，現在活在當下，但係活在當下底下，你仲帶住過去嘅心態或者個 mindset，咁你嘅 冇錯，CPU 都係行緊啲舊有模式，都面對唔緊而家嘅問係。題。就算你換我覺得呢個咗個新嘅 CPU，你都 run 緊舊個 OS。係佢要即係你用 OS 呢個概念你不停，你覺得譬如話我換咗個新車，我買一間新屋，我換咗個新嘅職業，甚至我可能有好多個突破，但係你個 嗯 operation system 冇換到，你仍然都係嗯用緊舊嗰套諗嘢嘅方法，舊嗰個平台嚟到去支撐你而家做緊嘅嘢。所以嗰嗯個好多時就係嗰個突破係短暫嘅嗯，until 你將個 OS 轉咗，OS 轉嗯，咗嘅時候咧，你就完全係一個唔同嘅一種境界去睇嗰個事情。哇！你講到呢啲嘢，我諗今日我諗事不宜遲啦，我亦都係少少引言，嗯，就係咧，我哋講緊就係我哋個 OS 裏邊，即係舊有嘅系統裏邊，其實點影響我哋將來？但係如果冇錯，真係行得唔係咁舒服，行得唔係咁自在，或者即係趌下趌下嘅，唔係個人嘅問題，係內在個諗法有啲嘢仲棘緊。所以我哋嗯，今日就想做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啦，即係面對離世嗰啲嘅對談，因為冇錯，我話今次嘅題目裏邊最大嘅挑戰同上幾次訪問裏邊最大咧，就係今次就係我就做主角，然後咧就係阿 Frank 就主要就係做 coach，咁即係我好明顯就叫 Coach E 啦，咁就被佢嗯訪談。咁我咁成件事嚟講就唔使攞任何 client 嘅嘢啦，咁就攞翻
我自己一個家人嘅對談啦。嗯嗯，所以呢樣嘢都對我嚟講係好大嘅影響，因為原生家庭裏邊其實帶俾好多嘅心情、諗法或者心冇錯態上嘅影響，係啊。咁所以冇錯。等師傅出嚟啦，咁哇啊，，OK，係啦嗱，我都都呢度我都想講多謝 Sam，即係首先我覺得係呢個一個好有意思嘅題目啦，即係呢個係每個人都必然需要經歷嘅一個事情，亦嗯都其實好多時大家都未必係嗯有嗰個嘅習慣去將呢啲事情好好地去消化，好多時都收埋喺心入邊。咁所嗯以即係今日有機會去同阿 Sam 去傾，去將一啲可能我嘅認知去分享亦都嗯，喺當中能夠用一個你嘅實例嘅形式去探討嘅話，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我哋即係好開心可以咁做，都好開心有你咁勇敢，亦都咁願意咁去同我哋分享，咁所以呢個都 acknowledge Sam 嘅呢樣嘢。多謝晒，咁我都要自我鼓勵下先。好，係啦，咁不如我哋就即係開始啦。嗯我諗呢件事即係睇完破地獄呢套電影啦，咁即係其實睇緊就，因為臨尾講緊就係每個人都會上車，咁亦都每個人都有機會去落車，但係好多人落車嘅時候又唔捨得啦，或者個心態裏邊都仲係糾纏翻喺車上一啲已經改變唔到嘅事實，咁所以嗯，呢樣都會影響到落與唔落個心態。我舉一係，個例子，當時嗰套片裏邊其中一幕就係講緊一個媽咪其實係接受唔到自己嘅兒子啦。即嗯係10歲到，即係喺一件事情而走咗，但係佢用一種方法就係即係類似木乃伊去包住嗰個兒子，希望係保留佢呢種感覺喺屋企嘅。係，咁我諗佢導演或者演員用緊一個比喻手法啦，即係離世嘅人，其實我諗用緊一個即係日本有一種手法，就係講緊平然心動啊，即係人生管理魔法，即係一個類似即係斷捨離嘅方法，就係其實嗯每樣嘢喺我哋生命中有嘅意義，但係好多人嘅意義就係覺得佢唔肯捨得抌啊。嗯呢種物件用喺人，我覺得都係好類似。有啲人就係唔捨得或者以為可以放下，但係其實有啲人就放下唔到。咁所以係，我都想去透過對話裏邊講一講我同爸爸嘅關係啦。因為我好啊，爸爸就2006年就過身嘅，係啦，嗯係啦。咁係啦，即係呢件事對我嚟講都好大震撼嘅，因為我爸爸一路都有病，即係哮喘啊，係，最尾嗰2年係用即係呼吸機嘅。咁講嗯少少背景，我爸爸就喺香港即係當年，咁就我喺澳門已經即係移居就係喺澳門，咁所以都係定期會翻香港去探佢咯。咁但係嗯佢走之際，最尾1、2年就阿妹同我講就係阿爸需要喺醫院借部呼吸機，然後就喺屋企用嘅，咁就唔使成日係去醫院。我當年係，我覺得就即係租嘅呼吸機，我心諗好啦，爸爸唔使走嚟走去啊嘛。即我哋屋企又唔係好大嘅，但係有部呼吸機都係嘅有限時間、有限佔位置。但嗯係呢個係一個信號，我爸爸就後尾用咗大概半年到就真係要走啦。哦係啊，嗯對我嚟講好大嘅傷痛啊，因為我估唔到我爸爸走嗰時候即係60幾歲，即係我覺得60幾唔係一個好特別長命嘅時間，但係原來話走就係走，係啊，嗯係係。咁呢個我相信，即係好似聽你咁講，其實都係有少少 shock 啊，即係都冇預計到個時間會咁短嚇，聽落去都好似唔係好容易接受咁樣。係啊，真係唔容易接受，因為我仲記得有一幕係我其實同我爸關係唔係特別係深嘅，因嗯為我爸好嘅特性就係佢做嘢好勤力嘅，但係佢唔係好善於溝通嘅。咁嗯我所認識到佢嘅情況底下，就細個陪我去放風箏啊，佢踩單車啊，同埋嗯喺公園即係叫我去跑步啊，即係都會鬧，因為佢嘅態度係唔好識教嘅。但係嗯嗯就我本來想抄爸爸嘅即係一支即係合照，原來係冇係抄唔到1、2張係即係大家好開心地一啲親子嘅活動嘅相片咯，係係係係啊，咁即係呢個，即係我諗都係好 typical 啊，即係中國嗯傳統嘅男性好多時都可能唔識得去表達，但係其實個係心入邊你知道其實佢都好錫你，係啊。係嘛？咁聽你咁講，你都好
懷緬好多即係之前嘅呢啲嘅細節同埋呢啲嘅事情，同爸爸走過嘅呢啲嘅片段係嘛？會啊，我諗其中令到我印象好深刻就係我有啲後悔嘅，因為嗯，都我諗都係好大後悔，因為我爸爸好中意聽天涯歌女啊，即係係，呢首我諗如果有啲人上網查都會查得到，就即係周璇一個作品嚟嘅。咁我爸就嗯好中意聽，咁啊每次嗯一聽咧就佢又好大感動，因為個劇情就好悲慘，咁啊你嗯，即係聽個名《天涯歌女》都好悲慘。但係我其係係，實嗰陣時就係嗰陣時，我喺澳門就特登就係抄咗《天涯歌女》，嗰陣時仲叫 MP3，咁我就嗯擺咗個 folder 度，咁啊希望就嗯，錄咗張叫 CD，然後喺翻或者錄音帶啦，就喺翻香港播俾佢聽，等佢咪唔使等電視有呢套電視劇先明白聽到。明白點知明白，好用誒心啊！你都真係，點知我嗰陣時我遺憾就係原來我去睇翻呢首歌嘅時候，阿爸已經走咗啦，係啊。嗯即係我冇做到我好想做嘅嘢，係啊嗯。係啊係，即係你覺得好似有啲嘢你應該做，但係冇做係啊到，係啊係嘛？係啊嗯，係啊即係呢個我覺得都聽得出阿 Sam 你係一個好有心嘅一個人嚇，即係特係啊登點樣頭先你嘅細節入邊錄咗，等阿爸唔使每次淨係睇戲先聽到，睇電視先聽到，可以係啊隨時都聽得到咁樣。係啊係啊咁呢個係咯，睇得出你好用心嚇。咁其實好多時喺即係親人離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呢一種嘅嗰種嘅一種嘅狀態，我哋叫做好似有啲 incomplete business 咁樣，即係有啲嗯事我哋覺得應該做咗，但係冇做到啊，嗯一種 sense of guilt，覺得自己一種罪嗯嗯疚感，覺得應該嗯要做嘅嘢冇做好。咁其嗯嗯實呢個咧都係好多時我哋喺嗰個道別我哋嘅親人嘅時候，心入邊一個嗯好難放低嘅事情啊。嗯嗯咁呢個咧，我哋都會咁講嘅就係啦，因為其實呢一個情況係一定會有嘅，嗯即係無論你做咗幾多嘢都好，總有啲嘢你覺得你應該做而你冇做嗯到啊。嗯咁所以咧，我諗我哋好多時咧要將嗰個思維可能用另一個角度去諗嗯啊，例如譬如話啊，不如阿 Sam，我又俾我機會，我問下你就係有啲咩係你當其時即係譬如同爸爸啲好開心嘅 moment，特別係你好特意為佢去做嘅，有冇啲咩好開心嘅 moment 嘅咧？好開心嘅 moment，我諗係個好嗯搞笑嘅 moment 係真嘅。新年嘅時嗯候，我哋屋企阿媽要包餃子啦，即係同嗯埋要劏雞啦。有一幕到而家仲嗯記得嘅，即係我媽就叫佢做滷佢咁啊，切啲嗯雞啦，剁，嗯咁啊一剁，咁啊，即隻雞有幾大，大家知係咪？點樣劏完之後擺上碟啫？我媽就話：嗯誒少咗，好似三分一咁樣。，OK OK，咁我阿爸就嗯偷食咗啦，咁啊啊，OK，嗯後尾俾人拆穿咗啦，咁啊，我嗯叫你劏啫嘛，唔係叫你劏埋隻雞食喎，大佬你未食未食。嗯嗯嗯嗯嗯跟住我哋食餃子啊，即係佢又好快畢嘅。佢好自私嘅，其實我覺得其實好似唔係好嘢，但係我自己就得日同翻現場觀眾我講翻個心聲就係，我諗任何人睇翻轉頭幾得意嘅，我同阿妹咧相對嚟講高嘅。我1米83，我每一米都1米6度，相對嚟講，同埋嗰陣時係排球隊嘅校隊，因為我哋屋企係唔可以偏食，因為偏食你冇嘢食，因為嗯，搶㗎，因為我爸會明白，搶㗎，係啦，嗯咁所嗯以我諗呢啲係嗰啲，我哋係好快速食晒啲嘢，同係埋係唔可以太猶豫嘅，即係唔會餵嘅，咁呢啲係我諗係其中一幕都難得嘅，係啦，係係，啦，好係啦，啊好啊，咁其實咁已經好好啊，即係我哋要睇得到頭先我哋講個事情就係一啲叫 incomplete business 或者係 sense of 嗯 guilt 嗰部分。嗯咁其實好多時就係話我哋總係會有嘅，因為嘢你諗下嗰個事情，無論係邊個位做一個結合係啊，終結都好，你總係有啲嘢你會未做完。係啊，咁但係我哋咧就要可以調整一下自己，因為如果你個成個集中就喺嗰段即係一啲係有少少未做嘅嘢嗰度嘅話咧，其實你咧就變咗將嗰個事情膨脹到好似佢咧去一個即係 capture 咗你咁樣，即係將你好似制服咗你咁樣。但係其實嗯咧，我哋可以好似你頭先所講，頭先都即刻變咗開心出嚟嘅地方就係其實嗯有好多好精彩嘅時間嘅，有好多你做得好嘅嘢嘅。有好多你嗯哋開心嘅時刻嘅嚇，無論嗯嗰個係
偷少少雞食定咩都好，但係即係將我哋有時咧，我哋去睇翻嗰啲事情嘅時候，我哋集中翻啲開心嘅，集嗯中翻啲一啲係大家做得好嘅地方嗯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喺當時喺我哋同即係同離開嘅嗯嘅家人入邊一個好重要嘅 part 就係我哋唔好將嗰個思考，唔好將個記憶存留就喺嗰小片段，可能真係有啲冇做到嘅嘢嗰度。因為嗯呢個少少以外，其實有好多你做咗一齊開心嘅嘢，一齊去食出街食飯，去買嘢，去旅行或嗯，者阿爸你去睇你去表演定乜嘢嗰啲咁，即係有好多嗰啲開心嘅時間。咁所以嗰個我哋就要將我哋有啲時要留意就係，我哋總係會咁嘅，我哋總係中意去執着嗰啲多，但係其實就忘記咗個大嘅畫面嗰度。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嘅地方，就係嗰個 incomplete business。我哋唔好俾呢樣嘢棘住咗我哋嗱。多謝你啊，因為你啱講到咧就我仲有兩個細嘅片段我都好懷念嗯，嘅，因好啊。為我自己同屋企人啦，有時去旅行，咁我見到風箏就好雀躍嘅，咁啊嗯就因為通常喺呢一代咧，無論爸爸或者媽咪咧，啲家庭咧同埋小朋友咧放風箏，通常都放得唔如意啊，唔容易做到嗯嘅。咁我就好嗯嗯嗯，快就行前去就攞住人哋風箏，我話可唔可以我幫你放到俾翻係你？即係我唔係係接你玩，我係想讓你小朋友感受到風箏嗰個好玩法。放得好嘅時候嗰個感覺。係啦，係啦，係啦，係啦。當嗯然我每次幫手嘅時候，我唔記得有邊一次我唔得，但係我印象都係次次得嘅，即係放到。嗯咁呢個嗯片段就係因為我阿爸喺我本身喺國內出生，然後就5、6歲過到香港，因為香港嗰陣時都住叫做九龍城啊，唔係九龍塘。嗯，咁你知九龍城都係飛機場咯，即係舊係係係，啟德機場，其嗯實都係啲比較唔會放到風箏。但係我唔知點解我喺大陸嗰個片段就係我阿爸係整個風箏俾我，親手嗯整，因為好窮屋企咁啊整個風箏。我記得係類似一塊四四方方五角形嘅一條帶咁啊，然後喺度嗯繩。咁嗯啊，即係成本好低咁，但係就佢同我放咯。咁所嗯以我後尾我諗緊，我潛意識係攞翻爸爸個感覺。嗯，嗰個精神喺度係嘛？就係啊，係嗰個即係我哋窮啊，但係我哋窮嗯得有樂趣。係咁係個樂趣就係、喂，咁你個風箏都可能2、3個鐘頭。咁咁呢個我覺得係我好印象深刻。我都冇乜點留意嘅，但係後尾我睇翻，樣樣都唔做，點解用風箏？因為我去捉住人哋嘅風箏嘅時候，我諗緊爸嗯爸去捉住我嗰個風箏嘅線路，嗯嗰、個明白。嗰個能量嗯，係啊。嗰個感覺又重新喺你心入邊再係啊。活現一次咁樣。係啊，因 Yeah，為天涯歌女嗰幕咧，係我真係估唔到，因為我冇心抄天涯歌女，我嗯係因為爸爸過身嘅時候，阿妹同我就話，不如要抄張相都試正正擺喺靈堂度。點知係我發覺原來我係冇一張，我都係似樣啲爸爸嘅相，因為屋咁簡單，你啲相一定放喺一個 folder 度。點知個 folder 而係冇乜嘢，就係有首嗯歌，就係有嗯爸爸張相，嗰張相竟然係去老人中心，因為佢樓下對面有間老人中心嗰張會員證。咁，OK，呢個係我當時係唔能夠磨滅，真係好遺憾。但係嗯透過你頭先問，我就諗翻另一個片段，就係我又係小一小二做功課做得好慢，咁阿爸咧就同我做功課，咁佢做個功，OK，課咧，咁咧第一代咁係真補習老師。係啦，咁啊拆穿咗俾先生，誒啲字唔係啊，你寫個許國傑啊嘛，咁嗯係咪我話我阿爸寫嘅？咁我阿爸就真係好老實，咁啊直接就用佢嘅字跡去寫，諗住抄嗯完算數。即係你諗下，真係好低能得嚟。你係抄，你係大人扮細路，你扮緊小一二，你都似樣啲個款。咁佢真係用翻佢嘅字形就冇改變。咁嗯啊，好鬼即係叫做好單純咯。咁嗯咁咁呢個都係我覺得就係得啖笑。咁嗯令到我發現咗爸爸佢係有佢嗰種即係認真，叫做佢容許能力去幫你咯。係，好好好好。係阿 Sam，我特別喜歡你頭先即係去講到即係
無論係你講放風箏嗰一段啦，亦或嗯去講即係爸爸同你一齊做功課嗰一段咁樣。咁其實咧，即係呢個都係我哋講去點樣去釋懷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嚇。嗯我哋可能用一個 technical 呢個字眼叫 reconstruction of memory，即係其嗯實我哋去懷緬一個我哋離開咗我哋嘅人，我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片段喺我哋腦海當中。嗯但係你就要睇下你聰明地去選擇邊一個片段嚟到做嗯你個中心啊！嗯。即係但真情流露但係點解我哋有啲啊！人又會成日揀啲唔開心嘅片段嘅咧？呢個人嘅結構。係呢個係有少少嘅嚇，但係先如果我頭先講翻就係，好似你頭先咁講啦，嗰啲嘅微小片段啊，即係你放風箏嘅片段，你嗰啲做功課嘅片段啊，幫你嘅片段嗰啲咁，咁呢啲咧其實我哋都要少少係下意識將嗯佢變成你嘅主要，即係好似你而家做本相嗯簿咁樣啊，啲相簿入嗯邊梗係即係唔同階段嘅事情都有喺度㗎，咁但係呢嗯個第一件事就係邊啲嚟放多啲。同埋邊啲放先都好緊要嘅喎。啊，即係嗰片段係有，其實你可以 reorganize 到嗰啲係啦，相你要 次序。reorganize 佢，係啦，即係 reorientate 嗰個故事點樣去睇嚇。咁呢個嗯其實咧，即係我哋都要着意去做呢個動作，因為其實咧，我哋人咧，頭先問咗個問題啦，就係話我哋咦點解好似嗰啲唔開心嘢好似特別容易啲咁？呢個係嗯係我哋人嘅特性嚟嘅。嗯正如你聽咗1萬次嗰個比喻就係話，你去同老闆照肺咁老闆可能講咗9樣好嘅嘢，但係有一樣唔好咧，你哋淨係聽到嗯嗰樣嘢出翻嚟嘅啫。嗯咁呢個人嘅特性，因為我哋本身咧，我哋係一種比較需要保護自己所以一嗯日聽到唔好嘅嘢，嗰啲唔開心嘅嘢，自己做得唔足嘅嘢咧，你係 嗯 tends to 喺我哋個腦度係 magnify 嘅，會放大少少嘅。放大。嗯咁樣，因為咁樣有佢個好處，但係咧個唔好處就好多時令至到我哋啲回憶都係好黑暗嘅咁所以嗯呢度嚟講咧，頭先講我哋嗰個叫 reconstruction of memory，將佢重新整合嗰本相簿，我哋講翻相簿個比喻，呢個相簿入邊可以有唔同嘅片段嘅，唔嗯同階段唔同嘅事情，但係邊啲放多啲，邊啲放先，就係我哋可以主動去重新去整合嘅地方。咁呢個令至到我哋變咗我哋去諗翻我哋呢啲以前嘅嗯家人或者係朋友嘅時候，你會嗯。能夠重新去再享受同佢好嘅正面嗰啲嘅回憶嘅話咧，咁呢個就更有價值。如果係咁樣，我想問，如果我 reconstruct 我自己可以點樣幫我自己，或者幫一啲我哋服務對象去揾翻啲容易偏向於揾好嘅片段？有冇啲嗯咩狀態調整容易去 mold 到嗰個狀態，或者容易去撩到嗰樣嘢出嚟咧？，OK，呢個 very good 問題啦即係佢點樣去幫佢揾到嗱，或者我咁呢個咧，自己啦，我而家冇諗住幫人，我幫我自己，因為我想嗯透過啱我同對話我容易去 trigger 到我諗多啲爸爸嘅片段，好嘅部分，嗯而唔嗯。係成日去即係偷雞嘅片段，係咪？偷雞偷雞係你個專有名詞嚟嘅，你呢度嚟講係 OK。係啊，係好啊，偷雞片段係咪？嗱，咁如果你問我呢個問題咧，我個直接第一反應咧就會係咁樣嘅。其實咧，我會覺得多數我遇到個對象咧，佢哋都會諗得到嘅，嗯會諗得到嘅。嗯都會有例子嘅，但係好多嗯時反而係咧，佢會係好似好輕輕，即係掃一掃就算咁樣。嗯咁所以我哋嘅動作，我哋好難喺佢完全冇嘅情況底下，夾硬塞一啲落去。嗯我覺得呢個係未必係容易做得到，亦都未必適合嘅，因為嗰個要嗯要我哋叫 native 一啲自身，要由嗯佢睇到先嘅。咁反而我哋嘅作用咧就係話，因為嗰個感覺佢有，但係佢唔一定係完全嘅體會嗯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會同佢停落嚟，即係譬如我而家同你做一個練習，可以咁樣，即係哇，Sam，我聽你頭先咁講，我都完全體會得到咧，你嗰種係見到人哋放風箏嘅時候，好想去幫，而且嗯嗰個幫你而家諗翻起咧，係其實好似當時爸爸同你一齊放風箏個感覺，嗯係嘛？你諗翻，如果我叫你諗翻一次，即係你去同爸爸一齊放風箏嗰個感覺嗰一日，嗯，你會唔會諗到啊？我諗到，因為印象最深刻嗰一次，你講下俾我聽，嗰日係點㗎？天氣係點樣㗎？
我嗰陣時我諗應該係4、5歲度，咁我仲記啊，得爸爸同我講就係俾一個類似五角形嘅風箏，好薄嗰啲係字，少少透係，明，咁有條自己做喎帶，嗰個風箏係啊，你佢自咁講，己做嘅，就應該嗯，絕對買唔到嗰啲親嗰啲，手做俾你嘅，佢親手做俾我嘅。咁我仲有少意識好模糊，但係嗰陣時放咧就應該係喺個草地，然後就係係斜少少，跟係，住就佢類似就好即係好靈活地。好矯健就好快速就係跑幾步就跟住就放上天空，上去啦，啊咁然後，OK，就俾個線碌我就揸住咯。咁嗯對我嚟講就係、哇咁神奇嘅，因為即係嗯我哋而家咪有啲叫 drone 嗰啲喺即係天空飛嘅啫嘛，即係你有遙控嗯器。嗯咁但係佢真係有條線咁樣拉下，就嗯，就又唔使機件就。雖然我嗰陣時我諗4、5歲我好細個，就冇做任何嘅技術即係基建嘅彈上，我覺得嗰陣係時好驚訝啦，即係好驚係。訝。如果我想 invite 你，你記唔記得嗰日個天氣係點㗎？係好天啦，有啲誒、大太陽啦。你問得好，我記得係唔係完全即係好天，嗯少少，OK 多雲，有 OK，啲風，但係嗯，佢就好快速就放喺上面。我記得仲有啲當時係風，類似係放到嗰線冇晒，即係已經哦頂，，OK，哦，有呢好快。一幕添，有呢一幕添即係佢，OK，放唔到啦，放唔到啦。咁然後佢係話：快啲收啦，咁啊收完之後翻去食飯。明白明白係啦係啦明白。係啦。當其咁時當其時你同爸爸嗰個大家都好似好 excited 咁啊，聽落去係嘛？呢一幕係 excited 嘅。嗯如果你問我，我即刻就我可唔可以跳去第二個片段啊？嗯，我即係我可唔可以跳去第二個片段啊？可以，你去啊，嗯我覺得你令我即刻諗翻就係、我同佢一齊好實在地，我仲有下意識就係、我應該係7歲至9歲期間，因為我哋屋企咧嗯就嗰時住喺一個地方，嗰啲香港啲叫板間房。嗯咁我爸爸就喺觀塘翻工，就佢有啲叫佢喺佢嗰層嘅，再落一兩層咧，有啲叫做次貨嘅珠鏈或者頭夾。咁嗯咧就嗰啲頭夾就女士用啦，即係珠鏈嗰啲都係即係女士用，嗯嗯嗯即係嗯類似啲或者嗰啲手鐲嗰啲咁。但係我媽又好叻嘅，即係斷咗啲，佢就譬如呢度有瑕疵，佢咪剪咗佢咯。然後咧嗯就係駁翻去揾白膠漿，就駁翻去，嗯跟住就去賣。但我唔知點解嗯，嗰陣時就係我媽初頭就唔出場嘅，因為個後續就阿媽係好賣得嘅，因為佢講嘢好掂。但係唔知點解係係係，有一幕就到而家都歷歷在目，幾十年後就我同阿爸咧就夜嗯媽媽，我媽唔知點解係說服到我哋兩條友食飽飯之後去一間酒樓門嗯口就去擺檔就賣珠嗯鏈。咁嗰嗯個賣珠鏈個角度就係、完完全全係係好無奈地唔知點樣去 sell，但係係就夾硬坐咗成由8點鐘坐到9點半度，我記得係嗯賺咗13個幾度。幾好咁啊，嘅喎嗰個時候，但係有一個女人咁啱話要買100個頭夾，咁啊，我心諗，我係數俾佢啦，數100個，然嗯後我就問，即係我心裏面問啦，咩女人要100個頭夾啊？因為我買1毫子一個啫嘛，咁另外嗰嗯幾蚊雞就係珠鏈嘅啫，其實就唔多嘅。嗯嗯嗯嗯嗯，咁當時對我嚟講就係好大嘅，我唔夠膽望人嘅，因為成嗯件事對我嚟講係即係好難啊。係係係啊，好好難為難，情嘅呢啲，係好難為情。你諗一個小朋友，嗯而喺街邊去擺檔，咁然後就要去做呢一幕，其實係對我嚟講係好，即係好高境界咯。係啊，嗯嗯係啊，係係啊。咁咁咁當時係好，即係好尷尬，同埋唔知發生咩事。嗯即係阿爸又會。佢又唔係點講嘢，咁兩條友嗯就係坐咗好耐，咁啊嗯都成個零鐘頭，但係總之好驚咯，我覺得好驚，我係唔嗯，夠膽望觀眾嘅，我係唔夠膽望觀眾嘅。你由頭先嗰個即係風箏片段跳過嚟啊，即係你好似係啊，轉一個更精彩嘅回憶過嚟咁樣啊，即係誒呢個係因為我中意呢個片段，佢其實係係講緊原生家庭對我嘅影響，同埋我當係時係覺得點解我會做呢啲嘢咧？但我嗰陣時我係唔想講呢啲嘢嘅。
但係，係而家我想講係因為我唔覺得係有咩問題咯，因嗯為嗯佢已經成為咗過去，同埋我發覺即係冇乜嘢係難度高過呢啲嘢啦，因為嗯係成件事點講咧？我覺得係好有情味咯，同埋佢令到我克服咗生活上一啲叫做困境啊，有好多人好驚啊，嗯但係可能又對我嚟講，我而家又會好樂意去即係做 present 啊，面對啲可能好大困難嘅場景，我都係，唔太即係太怕醜。咁呢樣明白嘢係以前冇諗過嘅，係啦，明白。嗯。係啦，係啦，係啦，嗱，咁如果我歪翻去頭先我哋嗰個課題嗰度啊，very good 啊，你呢個例子真係嗱，係咁我哋頭先講緊就係話我哋幫我哋去回憶一啲精彩嘅片段，令嗰本相簿更精彩一啲，係嘛？係啊，啊，呢個唔係嗰張相嚟㗎，呢個真嘅。我就用 AI Jam 出嚟，我啱我抄到啦。OK，嗱，你睇咁啦，你睇緊要啊！啦，當時已經係係明星嚟㗎，你哋已經係咁樣嚇。唔好咁講啦。咁我阿爸就唔係我阿爸，咁我就描述緊一個中國阿爸。點知咧，佢就 jam 咗少少外國 feel 嘅。嗱，嗰個細路係仔就係呢個狀態啦。咁就係係類似，我諗應該有登凳仔啦。咁啊，然後就我老豆就冇咁正氣啦，驚驚地啦。我嗯嗯即係我哋兩條友都踎喺度。但係當時印象好深刻就係冇人理我哋嘅。係個嗯光線咪冇咁啱，因為係食飯後嘅，咁佢係光光地嘅。係咁我諗係係觀眾就會更加聯想到我其實當時嗰個個場景係點樣嚇？係係啦係啦係啦，咁我就呢個係對我嚟講係好大嘅誒，同埋嗰陣時係因為咁樣而覺得我自己好收家嘅，即係收係家意思係我覺得係好驚啊，即係唔知點面嗯對啊，咁但係發覺原來又唔係真係咁即係咁難，即係對我嗯。睇翻，但係啲嘢全部都對我嚟講好有幫助，因為譬如喺生活上面對啲困難嘅時候，我就會問自己。有乜嘢仲難過行得過呢我嗰陣時啊？啲嘢咩咁？係啦，喺嗯街邊擺檔一個8歲嘅僆仔，仲要冇人幫襯，嗯仲要嗰陣時我哋仲要睇走鬼喎。你諗下，嗯，係喎，仲有呢樣嘢喎嚇。係啊，你知香港有做咁走鬼噶嘛？咁嗯我諗如果要數，可以好多嘅負面就係自我形象低啦、新移民啦，但嗯，係我可以令到我其實係7、8年前去澳洲嘅時候，其實嗰份勇氣，我諗都係冇錯嗰陣時細個嘅時候去訓練出嚟嘅咯。冇錯冇錯嚇。咁係啦，所以呢度答咗你自己都頭先一啲個問題都係好好啦。咁上報其實你而家睇得到啦，其實你係，由一個開始點開始咧，其實佢可以慢慢令你聯想到更多唔同嘅場景嘅。所以咧，嗰個你頭先嗰個問題就係話點樣去幫佢諗到多啲？咁其實你由一個開心嘅一個嗯高一個令至到佢一個 strong 嘅 memory，一個令至到佢一個 empowering 嘅 memory 開始，嗯嗯慢慢佢就會勾翻嗰啲出嚟。咁嗯而反而嗰個重點咧，就係好似頭先嗰度咁啦，要俾機會個對象去 relieve 個 memory，即係重新再去，即係好似比頭先咁樣。所以我問你佢當時嘅場景係點樣啊？咁你會將當時嘅心情啊、氣氛啊、啲人行過係點樣啊？你點樣踎喺地下度？因為嗰個動作就係當你去重新去觸摸翻呢啲回憶嘅細節嘅時候咧。你好似重新再去活過一次呢個嘅時候咧，其實係俾我哋潛意識一種好大嘅安慰嗯特別係你將佢即係訴諸其實爸爸同你呢啲過程當中建立咗你嗰啲正面嘅質素即係當其時雖然嗰下當下係係覺得好瘀，或者當下覺得就係好嗯嗯收家啊，你用嗰個字，但係其實建立咗今日嘅你係點啊？唔怕咯，咩都唔需要擔心，亦都每次即係你當你遇到困境嘅時候諗下，嗰個時候我都捱得過出嚟，我點解捱唔過咧？咁所以嗰度包括咗就係你點樣去我哋講話去處理嗯呢個 separation 同人哋同親人離開嘅時候，你點樣去重整嗰本嗯相簿變得精嗯彩？而呢嗯個重整相簿當中咧，我就唔太擔心佢諗唔到咩嘢，通常我哋一點咧慢慢嗯引申到出嚟。但係個嗯重點係俾對象去重新去體會一次嗰個心情，因為呢個嗯你俾佢嗰個機會重新去由嗰個思想一件事。嗯感受翻當時嘅場景，感受翻當時嘅爸爸，甚嗯至當時嗰條街嘅個狀況係點？嗰個天氣凍唔凍？咩人行過？嗰個女人買100個頭夾嗰個女人，佢係咩樣嗯㗎？嗱，你俾翻晒呢啲細節嘅時候，重新去
填充翻成個畫面嘅時候咧，嗰種嘅豐富同立體，可以令至到你可以咁講，你重新再活一次喺個經驗入邊。咁呢度嚟講咧，其實會撫平咗你同爸爸嗰個分開，甚至去到個地步，覺得其實雖然爸爸喺即係肉身上係離開咗你，但係其實喺腦海當中有人喺度，嗯佢仍然同你活緊嗰啲踎喺街度賣髮夾同埋珠鏈嘅嗰個人，佢仍然喺度啊！所以嗰種其實雖然話係分開，但係其實有一個層面係分開，但係另一個層面佢都冇離開過你，仍然喺你心嗯入邊，嗯仍然係與你同你一齊。你今日仍嗯然 carry 住佢當日俾你嗰種嘅勇氣，仍然 carry 住佢當日俾你嗰種嘅鼓勵，嗯。甚至可能你講話當時佢冇點樣同我講啲咩，咁咪就企喺隔離陪你咯。如果你咁講咧，我發覺爸爸仲有一幕咧，我估唔到，因為有好多人就係嗯成日數緊，即係以前屋企可能好多物質冇啊，即係唔豐嗯富啊，即係我哋嗰陣時諗過想好細個，我哋想去澳洲讀書，但係我知道屋企成副身家都得個有限數，我就冇嗯去啫。咁當然我嗯，冇機會去啦。咁但係有一幕係好印象深刻，因為屋企即係住一板間房，你可以幻想到其實個資源即係有限，即係後期少少好有限，係先會好少少，但係都會生日嘅。我記得係得兩個生日禮物，我印象好深刻。第一個就係屋企攞咗10零蚊買咗個火車軌嘅嘢，我唔知邊個嗯買嘅，總之唔係嗯阿爸就阿媽啦，係我生日禮物嚟嗯嘅。咁但係最影響大咧係我爸爸幫我喺嗰啲叫收集站，咁咧就買咗個叫做雪劇，即係類似嗯滾軸溜冰咧，四個轆嗰啲。嗯嗯嗯嗯，咁啊，深烤你即係嗰啲滾軸溜冰嗰啲，佢又唔係固定一個腳嘅，佢係真係一塊鐵嘅，然後就係可以褪前褪後嘅。咁我 OK。係咁呢條哦，OK OK，係啦，嗯，即係你可以有螺絲位，可以褪前褪後噶係嘛。咁係係，就一嗯對咯。咁我係嗰樣嘢係令到我喺童年咧就，因為嗰樣嘢屋企擺到啊嘛，因為你唔需要單車我阿爸有俾我學過單車嘅，但唔知可唔嗯可以即係屋企冇位放咁就，但係雪嗯，屐係仲可以放到嘅。咁但係係令到我喺初中去到中四前，我都係用個雪屐做一個我主要嘅娛樂。逢星期六日我就去我哋學校對面間學校有好大嘅空地去玩，係，仲要勁到係所有人捉我都捉我唔到，我係可以用雪屐嚟跑步嘅，係啊。嗯係啦，即係我係完全冇學過任何班，但係我係自學。嗰陣時亦都冇 YouTube 啲問題，你可以上網查或者可以睇書。係，但係我唔知點嗯解就係阿爸就買咗一樣嘢，佢點教我就冇印象，但係佢係嗯讓我係雪屐、滑板、單車、嗯，風帆同埋私家車同 van 仔，即係大部分用平衡嘅工作咧，我其實都好介犀利意嘅。因為嗰陣犀時喺香港考 利犀利，van 仔車牌咧，我記得係大概10個人得，5個人得，1個人得，或者7個人得1個人得嘅。但我一次嗯嗯，得啊，即係總之又係嗰啲掌控嗰啲啊，特別去揸船係，嗰啲咧，我又喺香港又學過去揸船，咁全部都係平衡嘢嚟噶嘛。咁所以嗯嗯就係由於個雪屐對於我平衡嗰啲行為咧，我就譬如行嗰啲單槓嗰啲線，我都玩過下，都 OK 嘅喎。咁所以嗯我仲記得有一幕，我後尾心諗點解我爸係令到我玩得咁叻咧？因為佢叫我踩單車，有一幕就喺公園，咁佢又你知人我哋冇輔助轆嘅，咁佢就喺嗯後邊捉住我，捉住個即係嗯初頭捉住我手，咁見我識識嗯地，咁就喺後邊捉嗯住個單車尾，咁點嗯知咧？後尾我話得啊得啊，跌拍跌啊，好啊，你繼續幫我，好啊，你繼續行啦。點知咧？後尾我踩踩下就跌貴咗，原來嗯佢已經放咗手㗎啦，因為見我都係嗯得得地。嗯咁雖然我係跌，你知跌咗2、3次，咪都成功噶嘛。但係嗯，就佢嗰種方法係導致我包含埋去跑步啦，所有係，平衡嘅活動都好掌握到。同埋我係因為嗰陣時入咗讀大學嗰陣時入校隊咧，去考田徑咧，我係好快速就已經係佢哋全隊嘅跑第2名。但係因為我每日嗯翻學我都跑步，因為小學已經跑開啦，因為屋企嗯嗯想慳錢就係我係放學中午跑步翻屋企，然後就慢慢行翻返，因為飽啊嘛。咁但係我對我嚟係講冇乜難度，因為又係細個，我阿爸係要我跑完步，做完運動先可以翻學嘅。咁呢係，啲係佢訓練我啦，明白。係啊，
話呢個你其實基本上完全係活生生咁演繹咗一個就係另一個我哋講話係點樣去處理嗰個 grieving 嘅 process，係一啲 positive recount 啊，即哦，係點樣哦，落講翻啲正面嘅故事出嚟。咁雖然嗯當其時嗰個結構嘅各樣嘅因素啊，但係俾咗你嘅就好似你平衡力啦，你對嗰個 movement 嗰個感覺啦，你自己去喺即係亦都包括咗當中，譬如你。無論係跑步攞獎、田徑隊啲乜嘢嗰種，俾你嗰種係咩啊？正面對自己覺得有能力感啦，係嗯，嘛？甚至到今日，即係你今日能夠跑馬拉松啦，哦係啊，係咪馬拉松，啊？即係因為我都夠呢啲膽講，係啦，呢啲真係，即係呢啲講真嚇，其實係就係話其實如果你將呢啲嘅 positive 嘅事情都 attribute 翻，就係喺爸爸或者個成長過程當中，爸爸俾你嗰啲嘢嘅時候，咁你諗下嗰個感覺就好甜蜜啦。嗯即係我哋就變咗將成個中心點由初初嗰啲可能覺得冇做呢樣冇做嗰樣一啲即係 unfinished business，去到我哋重新去睇翻正面嘅，我哋亦都將嗰本相簿我哋唔係淨嗯係隨意浮嗯出嚟係點樣係點樣，我哋有意識去做我哋嗯將佢呢啲精彩嘅 moment，主要嘅 嗯 moment 放好佢，先後次序放好佢，令至到你每一嗯次回憶嘅時候都係一種最精彩嘅片段。而唔嗯去處理嗰啲即係唔開心嘅片段、精彩嘅片段我哋嗯都可以睇翻就係話，其實呢個人或者呢啲經歷，其實俾咗你今日好多好豐富嘅嘢，你嘅健嗯康，嗯嗯你嘅運動嘅能力嗯甚至你去到你今日去睇翻就係其實你遇到咩難題。遇到再瘀嘅事情，俾人飛都好咧，都即刻可以企翻起身，都係因為你賣法夾啫嘛，大佬，係咪？啊哈，即係嗯，叫啊，佢俾如果你咁俾個回音，樣去結構，重新去整合你自己對一個過去嘅呢個人或者呢件事嘅一個整合嘅話，其實你就好精彩啦。嗯每一次再諗翻都係甜蜜嘅嗯甚至每一次諗翻嘅時候，你發覺係都係嗰句説話，某個程度上佢離開咗你，但某嗯程度上佢依然係活生生喺你心入邊，係同你仍然都過緊你嘅每一日。嗯咁所以即係呢個，我覺得就係我覺得喺我哋生活當中，當我哋去要同我哋好親密嘅家人或者係朋友離開嘅時候，有幾個可以俾我哋去有意識地去整合嗰本嗯相簿嘅觀念，嗰本你點樣聚焦係咩事情嘅觀念，嗰個去嗯睇翻你點樣去將嗰啲俾咗你嘅 positive recount，俾咗你嗯今日可以好嗯正面有能力去做一啲事情，有啲特別嘅技能，呢啲嗯。全部都係可以將佢變成一個好精彩豐富嘅故事喺你生命當中。如果係 Frank，我想問呢個位裏邊咧，我哋除咗要處理過去嗰度，即係重新去整理個相簿啦，點樣用呢啲咁嘅正面嘅心態或者諗法咧，係幫助我哋更加珍惜同現存嘅家人嘅連結咧，或者長輩嘅連結咧？嗯。咁呢個非常好嘅問題，亦都我覺得係一個好貼好合適嘅一樣嘢，因為其實好多時就係其實每一個我哋人生嘅經歷都係俾我哋一個都俾即係啟導咗我哋呢個事情或者嗯令到我哋學識咗一啲嘢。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個人你嗰個 mental orientation 嗯你個思維嗰種傾向嘅模式，都係嗯用咁樣去用正面去睇事情，用正嗯面去整合呢啲故事嘅時候，其實好自然就好似你係有一種嘅我哋叫 mental orientation，亦都即係你嗰種注意力嘅一樣嘢嗯舉個例就譬如話，我而家同你講話你譬如舉例你聽去飲茶咁樣Sam，你幫我睇下嗰度啲燒賣得唔得嘅咁嗯啊？咁嗱，嗯我提供咗一個信息俾你就係燒賣，嗯係咪？於是你好自然你就會覺得第一件事就係你見到燒賣你會睇清楚啲，但係嗯見到叉燒包嘅時候你會睇得冇咁清楚，因為嗯嗰唔關係。所以其實嗱，我哋人都係有個特性嘅喎。當我哋成日咧將我哋嘅特性都放喺一啲同人嘅關係去建立良好嘅關係。去點樣去令到佢提升另一方同你嗰個 interaction 嗰個交往入邊嗰個經驗，
你點樣嗯去提升佢？嗱，其實當你習慣咁樣嘅時候咧，就好似我頭先同你講啊，Sam，你幫我睇下嗰個燒賣，或者你出街同我睇下有冇紅色嘅車咁。嗯平時我唔係咁同你講嘅時候，你冇一個導向嘅時候，你頭先嗰啲咩車話咩色嘅話，你完全冇 idea 㗎。嗯但係當你嗯有個導向嘅時候，你發覺誒，喂，咁好似特別多紅色車咁嘅，點解咁？你嗯直頭會咁樣講嘅添。所以我嗯哋咧一種嘅思維導向就係當你有一個導向嘅時候咧，你會對嗰啲事情敏感，而呢個你個導向嘅方向嗰個敏感性，亦都俾咗一個正面嘅信號俾你，令至你覺得啊係喎，我知我睇到。亦嗯都會 naturally，因為你着力咗去對其他人嘅關係去做好啲嘅時候，自然一嗯個正常反應，人哋又會對翻你又有一個相應嘅反應，成嗯為咗一個正面嘅一個滾雪球效應啊。嗯咁所以嗰個喺嗰度嚟講，就話點樣去幫佢同即係其他身邊嘅人有更好嘅關係。喺我嘅心目中嚟講，就係若果你將自己願意咁樣將你嘅思維導向係向正面去睇好嗰邊，同埋着意去睇點樣將大家做得更好嘅時候，自自然然呢樣嘢就會發生。有冇咩實質嘅 step 我可以做咧？譬如我媽咪仲喺度嘅，我都好珍嗯惜每次同佢見面嘅機會。嗯係嗯，我我好，我我自己暫時有方法或者諗法就係、我每次見佢都覺得係最後一次機會。係，係啦，咁嗯同埋我1年前我睇一本書，佢講就係、其實我哋好多人冇遺憾，係因為我哋有可能同屋企人有影相，但係好少人同屋企人有語音嘅錄音或者嗯視頻嘅錄音，即係 嗯嗯 digital 嗯 format 啦，visual 嗯 and 呢個 video 咁嗯即係 audio。後尾我就真係刻意，當然我媽唔知道我目的係咁，我就嗯，錄鬼咗去同我啲對話。傾錄鬼偈嗰啲，咗佢，係嗯啦，嗰啲 audio。因為如嗯果問我係1秒鐘阿爸嘅聲音，真實嘅聲音都冇。嗯嗯嗯嗯，咁我呢個就頭先所講就係天涯歌女，我真係抄唔到任何嘅影像 video 嗰部分。係，但係對於當年嘅我哋唔係做唔到咯，但就係冇做。嗯係啊係啊，嗯所以我每次即係同阿媽，除咗喺心態上，我覺得係最後一次啦。二來係。我覺得我都轉化咗嘅，即係每次阿媽囉嗦啊，阿媽要我買啲嘢啊，去俾啲嘢我以前我就好直接講我唔啱用，但我就嗯全部都收晒啦，因為我覺得嗯，佢俾得啲嘢，即係證明佢重視啦。係，咁你話好多人中國人又話叫心領啊嘛，但係我覺得唔係啊，即係就算我嗯唔用，當然佢唔會睇呢個視頻啦。咁但係，係我覺得就佢喺佢嘅世界裏邊，佢收到即係阿仔收到佢份心意，我覺得佢會係開心，而且我都見到佢即係佢開心嘅。係，咁所以每次佢有時叫我帶翻啲橙落去啊，其實多鬼餘噶嘛，香港帶翻幾隻橙翻嚟，係啦，可能就去整啲湯，然後跟住就結咗冰，又俾我買翻翻嚟。咁嗯全部我都收嘅，就算有啲嘢我都嗯唔會食，但我發覺就係、我諗叫 reciprocal 咯，即係禮尚嗯，往來係咪咧？即係呢個 係 business 雙向嘅，嗯係啦雙向啦，或者呢個係一個係咪叫做蝴蝶效應啦？佢少少嘅行嗯為，我將佢放大，咁亦都對我嚟嗯，講，我收咗，咁我收到我自然會開心。佢見到我開心，佢就自然就更加會開心。因為係，我覺得我媽中過2次風，但係我 feel 到佢亦都講過俾我聽，佢而家嘅生存意義就係因為佢而家好開心，見到阿妹啦，兩個細嗯路，同埋見到我都好快樂，同係，埋係好孝順。咁佢就算好多病痛，其實係痛得七彩，但係佢都嗯夾硬頂落去咯。我覺得係。係咁啊 Sam，我覺得即係你都係即係一個係好有好喜歡思考，亦都即係好有你嘅方法嘅一個人。所以你頭先講，我覺得都好好啊。即係你話去一啲嘅相片，可能 digital 嘅錄音，甚至畫面呢啲嗯去珍惜呢個都係好好嘅嚇。咁呢個就我諗係偏向於就係喺嗰個收集嗰個層面上邊嚇。嗯咁我會覺得，如果你問我嘅話咧，咁可能我會覺得有另一個我可以補充嘅地方，就係其實你頭先都用咗個角度，即係好似每一次見佢，可能當佢係最後一次會見咁。咁所以嗰個動作就係我又覺得唔好完全係用，即係我唔知咁樣
你咁樣諗會唔會俾自己好大心理負擔？覺得好似即係嚇就冇下次咁。你呢樣嘢，我覺得如哦，果唔我係咁 reframe 咁嘅。我其實每次同佢去飲茶咧，或者去食嗯嘢咧，如果唔係最後一次咧，就好似咁，我就唔會珍惜同佢傾偈。咁嗯每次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即係等於喂呢個演唱會嚟嘅喎，你下次嗰個光榮隱退都唔知下次幾時有 show 做。係當然我未嗯去到咁極致咧，但係我會嗯令到我同佢傾偈嘅時候真係 being instead of 就係 doing。有時有啲人就喺度存在緊，但係佢唔係 being 緊咁。係係啊，好好咁我就會連我掂部手機嘅動機都會低好多。，very 除 good。非咁有時我翻到屋企其實冇乜嘢做嘅，即係我翻到屋企，以前我翻香港嘅心態就係因為我有 business 順便探阿媽，咁而家我明白，就係有冇 business 我都去探阿媽，因為我就 B 型，甚至係翻到去冇錯。喺隔離瞓覺，但我覺得就係我因為我存在緊喺隔離啊嘛，嗯咁同埋佢有時叫我買啲電話啊買啲嘢啊，其實就好簡單，我可以揾阿妹做嘅，但係我都盡量我嗯做。因為我覺得就係、又係去翻呢樣嘢，就係佢覺得阿仔佢仲有個仔喺度，係存係在嘅。冇錯佢冇錯。唔係加咗嚟澳門咯。嗯。係啊係係咯，咁所以嗰度我覺得你嗰個去嗰個你用嗰個字係個 B 型嚇，你真係完全全心全意活嗰每一秒係鐘嚇。係係咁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你就係呢個觀念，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嚇。或者我哋嗯有一個觀念叫 savor，即係好似品嗯嚐咁樣，我品嚐 哋 saver 就係 S 用一個 O 好 U V 啊。好完全嘅嗰種狀態去品嚐嗰下同阿媽一齊飲茶嘅時候，或者即係呢個嗰個味道嗱。咁另外你頭先講咗個，我都覺得係喺即係成長相處當中嘅好重要一個道理，就係你頭先講嗰句啦。接受比正確更加重要嚇。即嗯係有時阿媽嗰啲嘢真係囉嗦，都係無聊，將啲嘢咁樣傳嚟傳去，但係即係嗰個可能係未必係正確，但係你嗰種嘅接納俾佢覺得佢有用，俾佢覺得佢都有啱嘅時候。其實呢個都嗯係好重要嘅相處原則，所以嗰個接納比正確更重要。我覺得呢個都係啊，即係一個多謝你令到我即刻你話即係要嗰樣嘢，俾真係我其實發生一件事咧，令我 recall 翻就係、長話短説就係、2個星期前我過香港，點知阿媽就佢一路包咗一個鑊啊，即係煮嘢食嗰一 pan。其實 second hand 嗯嚟，我媽係中意收集呢啲嘢，咁有時嗯就去收集鋪，因為佢好似應該係遺傳咗阿爸啲特徵咧，就去收集嗯鋪裏邊。佢冇嘢做，佢話中意收集，點知攞到個鑊就俾我。嗯咁仲記嗯得個鑊裏邊嗰日仲係佢話即係攞埋個橙啦。咁我連嗯佢鑊連個橙，我上嗰部巴士去機場嘅時候，因為坐翻金巴，我仲記得我係就冇擺喺身上嘅，因為冇位擺啊，太逼啦，因為有多個袋，我已經有背囊，點知就嗯擺喺個巴士嘅行李架，但落車嗯我唔記得。大概嗯過10秒鐘，我想追部巴士，咁啱就個綠燈就開咗，個車就即刻就去咗機場個唔知咩站。咁我心諗就個鑊唔值錢啦，個橙更加唔值錢啦。但嗯我竟然係後尾就打電話嗰個巴士公司，後尾話個車嘅站喺邊度，然後再揾部的士再追。我記得嗰部的士係完全個價錢係超過咗嗰個嗯鑊嘅價錢。嗯我諗呢個就係嗯帶出咗我重視嗰樣嘢個意義多過嗰個增值價值。你係令我呢個嗯我咁樣諗啱唔啱？好大個仔啊！即係嗰個係你呢一個咁去做，咪就係避免咗你有一日會諗翻轉頭，就係點解當時我冇去追翻隻鑊嗰個故事但追唔咯。到啊！你做都追唔到啊，冇咗啊！我 OK，但我但我 你 mark 低咗，盡咗力我下星期㗎啊。係啦，我下嗯星期我過香港就會去翻嗰間巴士公司問下有冇人執鑊，係係咁係咯。咁執到就大你有鑊啦！努力咗去做，於是你就係一個 complete business 啊。對於你嚟講啊。哎呀，即係 coach 真係唔同，你咁都俾你可以即係圓滿地解釋咗嗰個句號啊！冇錯啊。我啊，分咁係 享嘅第 complete 咗嘅，因一點就係為我真係盡咗力噶嘛，我真係冇後悔到，仲係要俾幾廿蚊咁啊，即係100蚊咁啊，就去巴士站。嗰個站唔遠啊，嗰個站係最遠。咁嗯啊，就後尾又再翻去，即係我個幾鐘頭，但係都冇攞翻。咁冇辦嗯。法，已經盡咗。啊，係啱嘅，係有一日你會讚自己，就係我做得對，你會同自己咁講噶啦嚇。啊，我估唔到用呢個係啊 complete business 啊真係 complete 嘅，因為我冇後嗯悔，我已經盡晒力。你想我點啫？係嗯咪？
咁我嗯，已經將我有少少 guilty 嗰部分係咪 sense of guilt 嗰度處理係啦，咗佢啦。本來有少少遺欠啦，係咪啊？即係我本身有少意識冇擺喺嗰度，我驚唔記得，點知真係唔記得？你知 unconscious mind 就係你提嗯越唔記得嘅，真係唔記得。我教嗯人你自己犯鬼咗，係啊係嗯啊。咁所以多謝多謝各位。咁如果嗯係頭先我哋都話眨眼都成9點啊，即係一個鐘，你嗰度都成嗯12點。喺嗯。我哋喺個對話裏邊，我仲有啲乜嘢你覺得係 make a happy ending 咧？或者乜嘢我需要留意處理呢個爸爸嘅事件裏邊？我記得請你講咧我覺得其實，guilt 啦，reconstruction 你，啦，係我覺得其實好多時我哋係都係有一樣嘢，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有效，就係一個叫 ritual 嘅嘢。嗯，一個 ritual 或者我哋一個 ritual 可能亦叫做一個儀式或者一個活動意識意識，咁啊。係啦係啦，咁但係其實咧好多時我哋喺我哋去懷緬我哋嘅親人嘅時候咧，其實即係你其實佢哋每一個人可能都有啲特別嘅嘢嘅，例如啦，你每次同七姨媽去邊度飲茶嗰啲咁樣嚇，又或嗯者係同邊個你可能你同阿爸你講係放風箏嗰啲場景咁樣，其實即係嗰個你有時即係可以利用翻嗰個嘅活動嚟到俾你去重新再去體會翻一次同爸爸一齊體會翻一次同爸爸一齊經歷嗰個事情，即係呢一個都係另一個我覺得我哋好多時就覺得過去咗啦，咁就 move on 唔再做嗰樣嘢，其實唔係嘅，翻轉嗯頭去嗯翻嗰個場景，重新再去做翻嗰個活動，in the name of that person，in the name of that person，咁我覺得咧都係會令至到我哋心入邊第一可以重新又體會翻嗰個親人喺你心入邊嗰個感覺，另一件事就係、亦都其實令至到我哋可以更撫慰到我哋內心入邊嗰種嘅牽掛咯。你咁講，可能係呢個原因導致我想學翻呢樣嘢。嗯，寫大字係啊，書法書法，係。我係今年暑假就係去跟台灣有個人就學書法。咁嗯啊，我諗因為爸爸細個時候教過我書法嘅，咁嗯我又無意中即係重拾翻呢樣嘢，因為佢有做一樣嘢啦，同埋單車都係我每隔日都會玩嘅部分，就係我又會可能我哋本身我自己每次踩嘅時候，一來係爸爸教識我踩，我都教識咗嗯我仔踩。嗯我又喺澳洲其中一個工作上好困苦嘅時候，嗯我拍第2集講嘅，咁啊，但係每日翻工同放工，單車係我最快樂嘅時間咯。嗯嗯咁所嗯嗯以單車係勾起我同爸爸嘅學習嘅過程，同埋係令到我將呢種工作上嘅壓力啊，或者生活上嗰啲嘅預計唔到嘅事情，就喺單車裏邊釋放出嚟。非常好，非常好，係你講 Vitro 非常好。依個真係跑步嗯都係阿爸，即係我跑步同單車變咗就我生活上好似真係食飯呢樣嘢，係啊嗯，係啊係啊係啊，我非常好。我甚至將單車係變咗做係佢係交通工具，佢係嗯我運貨，因為我後邊係有個即係馬鞍袋，咁就佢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功能性嘅嘢。咁令嗯到佢單車唔係純粹做運動，佢單車係純粹係代步、翻工、買餸。嗯。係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去有機會去重新去再做翻同一樣嘢嘅時候，你可以嗯再去感受一下。咁嗱，當然有時我哋喺忙碌嘅生活當中，佢只係一個工具價值做咗佢 嗯 program 做完。咁但係有嗯，時真係唔係好忙嘅嗰秒鐘係好在意嘅即係 in name of that person 去再體會一下嗰個單車，咁你發覺又好似俾自己一種好溫暖嘅一種感覺都唔定。如果係譬如我哋將近即係完結之際咧，其實有冇咩提點俾翻身邊嘅人？我哋有機會睇到呢個節目嘅時候，其實我哋需要如果要處理一啲傷痛，有冇咩步驟？你總結翻好嘛？關鍵嗯。步。我諗喺嗰個有咩步驟啊？我覺得即係我頭先講嗰幾個重點嘅地方啦即係首先我哋可能第一點就係我哋通常會處理嘅就係嗰個sense of guilt，覺得有啲嘢未做嗯咁覺得有啲係應該做而未做，咁但係其實我哋將佢集中喺嗰點咧係冇必要嘅因為其實
我哋同嗰個對象可能有好多好多好嘅開心嘅事情，我哋咧淨係集中咗喺最後嗰秒鐘嘅一啲事情嘅話，其實呢個咧唔係一個合理嘅睇法。咁所以我哋咧要將嗰個 incomplete business 咧轉移翻去一個好嗰啲事情嗰度，開心嗰啲事情嗰度，呢個係第一步嚇。嗯將佢嗰個去到第二步嗰度嚟講，就係我哋講翻就係話，我哋離開咗個 incomplete business 之後，我哋去做一個相簿啊，reconstruction of memory，將佢成件事去諗翻呢個人啊，嗰啲 reconstruction of memory 嘅時候，將佢去將嗰啲開心嘅，你諗下呢本相簿你想點擺？梗係將啲精彩嘢擺落去啦。咁你諗下邊啲應該擺先，邊啲應該擺後啊？咁你變咗就重建咗一個開心同埋一個好值得回憶嘅一個 memory 嗰度。咁呢個就第二個步驟啊。嗯咁啊，第三個樣嘢嗰度咧，就係頭先你所講嘅時候話，我哋都會睇翻啊。其實喺呢啲事呢啲人啊，其實之前咧同我哋嘅經歷當中，俾咗今日好多我哋好嘅嘢俾我哋嘅。頭先所講，即係爸爸同你做運動、學單車嗰啲事情係嘛？俾咗你今日無論係你自己嘅健康啦，你嘅運動細胞啦，跑馬拉松啦甚至其實喺當中，因為你運動上邊嘅嗰啲做得叻嘅地方，俾咗好多自信心俾你。係嘛？覺得自己有啲嘢係能夠刻苦，能夠去超越得到嘅。咁所以呢個第三個嗰個點咧，就係最主要嚟講，就係話去嗰個去俾到自己一個 growth 啦，即係由呢個人當中俾咗啲咩 growth，俾咗啲咩好處俾我，或者其實重點唔係好處，係個 growth 有啲咩成長俾我。呢個第三點。嗯咁第四點咧就係話，好多時我哋就係話嗰啲我哋可能好懷緬同即係七姨婆、四姑奶嗰啲去做嗰啲嘢，舉個例飲茶咁樣。咁但係即係可能可能佢仲特別中意去嗰間酒樓，去嗰張台要坐嗰度嘅嗰啲儀式，好特別嘅嗰個做法。咁你可能覺得佢都唔喺度啦，我唔去啦，唔做啦嗰啲咁。但係偶爾你重新再執翻起呢啲嘅曾經過去同佢一齊做嗰啲精彩片段。去重新再活一次，呢個其實都係一個非常能夠去令至到一個人能夠係開心去思念呢個人嘅時候，同時間係一種滿足感喺入邊。咁所以我諗主要嚟講呢四個環節嚇。嗯，得即時最尾啦，我諗我哋即係都超晒時，我諗都做翻我哋平時我覺得都要 complete business 嘅，有兩樣嘢啦。咁第嗯一樣嘢就係其實如果叫你有冇本書啊、一首音樂啊、歌啊、金句想送俾觀眾咧，你嗰度嚟講係影響好大嘅，隨時嗯。都噏到嘅。嗯，咁你咁講，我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去分享。即係其實喺我自己去思考呢啲事情嘅時候，好多時我哋都會諗到，其實好多時即係我哋喺基督教嘅信仰入邊，其實都係俾咗一個好大嘅安慰我哋因為譬如好似聖經本身所講啦，耶穌同我哋講係咩啊？佢話我去原是為你預備地方咁佢呢度講到咧，原來咧我哋就算有一日真係離開呢個世界，其實去一個更好嘅地方，因為神係喺我哋之前已經去咗，為我哋預備地方，俾我哋一個其實係一個係更美好嘅家俾我哋。咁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將嗰個覺得離開呢個世界睇成一個好似好唔好未知或者係覺得好似好凄涼嗰個地方，其實唔係嘅。喺我哋嘅信仰入邊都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有一個神，佢係曾經為我哋死，又為我哋復活，所以佢講嘅説話就係我去為原是為你預備地方，佢已經為我哋預備咗一個更好嘅地方俾我哋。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如果你問我金句咧，我就特別記得係呢一句因為咁樣其實好多時我哋喺同親人離別或者自己面對有一天自己都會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都會有一種好安然、有一種好放心嘅感覺，都係嚟自我寫得啱唔呢個經。啱啊？你話我去預備的地方定我去完善預備的地方啊？我去原是為你預備地方，完善係嘛？原是我原本我去嘅原本理由，哦佢離開佢原是就係話佢去原本嘅理由就係為咗去預備嗰個地方，等佢到時翻嚟嘅，等我哋到時去嘅時候，佢已經為我哋預備好啦，咁解。，OK 嗯，OK，得原來好啊。嘅原來嘅原哦，係啊，哦，四個字。
好得，我明啦，呢嗯樣啦，呢個嘛嗯，係咪是非？OK，個是，原是非個是，是呢個嘛？原是為你預備地方，哦，我去原是預備，原是為為你你預備地方，係嘛？我咁啱啦嘛嗯，係。？OK，得。哦呢個，OK，係約翰福音14章嘅。如果我哋即係呢度有咩出入，可以睇翻聖經。嗯，哇，呢句說話帶俾你有乜嘢好大嘅影響咧？我覺得最大個就係頭先我分享嗰一 part，就好多時我哋覺得離開係凄涼嘅，離開係好多未知嘅，無論係你嗰個親人嘅離開，或你有一日你都會離開。但係呢嗯度神俾咗個好清楚嘅保證我哋，佢已經去過嗰個地方，為我哋嗯，預備好，所以他日你去到嘅時候，你已經係佢係會係已經係俾咗好好嘅安排喺入邊。所以只要你藉住佢，神講話佢就係道路、真理、生命。只要你藉住佢，你就可以去到嗰個地方嗰度。而嗰個地方佢一早已經為你預備好噶啦。太有意思啦。即係嗯我要放大俾大家觀眾睇睇先係啦。約翰福音嘅14:1-7，其嗯中呢段説話我查翻真實嘅部分，亦都感謝主啦，俾我又喺Sydney 嗰啲好短嘅時間裏邊，雖然見到好多人同事，但係你呢個人係令到我5年後仲想再連結嘅朋友。亦嗯都同觀眾講，有時有一句説話我自己好正嘅，都好中意嘅，即係 John Law 講嘅：You are the average of 5 people，you spend most time with 咯。嗯中文就係、你就係最熟嗰5個人嘅平均值，嗯嗯，你就係最熟咁。我係好當阿 friend 係一個熟同埋一個值得去一齊嘅好朋友。係，多謝你 Sam。係啊，係嗯啊，係啊。咁啊，最尾一條bonus 嘅彩蛋題啊，你有冇乜嘢問題要問我？係啦。嗯，咁如果我又調翻轉咁講，咁你頭先講嗰度啦，即係爸爸離開係咗，你都係當中係有你黯然嘅地方。咁但係你覺得係你爸爸嘅離開俾你最大嘅得着，你嘅 growth 喺邊度咧？你會覺得係？呢個好好問題，我諗冇乜人問到我呢樣嘢。嗯我諗佢最大嘅得着令到，其實我係一個好 discipline 嘅人，即係好有紀律性嘅人。我嗯爸 exactly 就係一個好紀律性嘅人，結果係成為我工作上一個好大嘅利器，因為我嗯既然有機會同啲政府啲專業人士尊重佢哋啦，我唔講個部門名啦，我冇諗嗯過我喺嗰個部門去做，同埋有時同啲企業咧講緊過百人就做執行力呢個課題，而嗯我講呢個課題，我係頭赤，我唔知揀咩內容，因為我可以好多嘢講。嗯佢除咗影響到我，佢嘅行為除咗影響到我自己嘅工作啦，都影響到我嘅生活習慣啦。咁起碼我係唔食煙唔飲酒啦，同埋嗯都算係好重視健康。咁嗯呢個係好幫到我。同埋佢比較沉默嘅，佢唔係太多嘢講。明白。咁有時我覺得好處就係靜咯，唔好處有時可能私人生活就好即係好悶咯。但係我隔離嗯嗰件有時會覺得，喂，點解你可以幾日都坐喺屋企嘅？我睇下嘢咁研究下，已經嗰日好快過添，係啦。咁但係個人就會專注咯。咁呢啲都係好嘅。另外係佢係一個好忠誠嘅人嘅，即係佢偷嗯雞佢會承認嘅，係咪？咁啊係OK 係係啦。嗯咁佢冇能力，但係佢冇放棄咯。因為喺我阿爸嘅世界，即係佢會買雪劇俾我啦，佢會嗯用嘅方法陪我翻學之前去練埋跑步先係做啦，然後嗯就鼓勵我嗰陣時由土瓜灣坐車去觀塘翻嚟去揾啲貨。點呢啲都係令到我好即係好堅毅啦。所以我嗯有時都趁呢個少少嘅部分同各位觀眾講，有時人長與短都唔係在乎於個年齡，有時係在乎於你嘅心境。有時我發嗯覺好多人容易放棄係因為佢覺得好似乜都冇晒，但可能就係你人生你經歷嘅嘢可能係唔夠多或者唔夠深咯。咁所以如嗯果你將一啲唔好嘅事情，你去數湊佢，佢冇乜意思。但係任何事情其實都可以係會幫到你，係有好多正面意義。可能你需要揾嘅。咁所嗯以我覺得當你揾到嘅時候，就會覺得好快樂。我好啊。以前我好介意自己嘅新移民，但係我估唔到原來
呢個新移民可以成為我自己以前有口吃啊啲咁嘅經歷，佢竟然可以教人哋演講咯。咁我呢啲，咁呢啲都係我啲我覺得好難得嘅經歷。好多嘅突破，好多突破都係嚟自爸爸嗰種嘅堅毅啊！喺缺乏當中，但係佢唔放棄，冇向前走。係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嘅時間，我哋影張集體照啊，哇，OK，係啊，影集體照，係啊，我哋播少少音樂，係得準備，係啦，準備嚟咯喎，呢個音樂我計錯，因為有啲音樂呢個啦，係啦 ，OK，多謝晒今日啊 ，friend 啊。同我一齊去交流，佢哋時間已經12點，我都唔搞12點幾啫嘛。一陣先係啦，我哋國內好興講嘅叫 one two three 啊，即係1 2 3，一拎隻手出嚟係啦，你拎隻手出嚟啊！點讚呢個叫做係第一就點，即係點讚。第二就係 V 係啦，第三就係 OK 係啦。OK 好，我希望人生都 OK 係啦。多謝晒你嘅時間，係啦，咁我哋就拜拜啦，係啦，OK，拜拜，係啦，我熄咗呢個直播先，再熄埋呢一個，等。